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烏烏。鹽焗雞呢，我喺最初嘅一期視頻已經有做過噶啦，都稱得上係深受大家嘅喜愛。咁今次呢，主要係應粉絲嘅各種問題，諗住換一個做法，希望中意呢個鹽焗雞嘅朋友可以更加容易咁樣可以做得出嚟。今次呢，我就淨係做半隻雞啦。首先就梗係要將啲雞肺啊等等嘅內臟清理好啦。然之後清洗乾淨，再擦乾晒啲水分，咁樣會更有利於醃製嘅。鹽焗雞嘅醃製真係 less is more， 就係2茶匙嘅鹽，而且今次主要突出荷葉嘅香味，所以沙薑粉呢，我就只放少少咁就 OK 啦。假如冇嘅話，可以直接唔放。咁樣就食原味嘅荷香味都非常之正啦。將啲鹽同埋沙薑粉捽均勻之後，就封入冰箱6個鐘以上啦。我覺得直接醃過夜咁係最方便嘅啦。攞出嚟之後就再次攞去沖洗乾淨表面。然之後又係要徹底吸乾兩面嘅水分。假如有足夠嘅準備時間嘅話，最好可以將佢放喺個架上面攤佢幾個鐘，等個表皮自然咁樣風乾下，咁樣做出嚟嘅鹽焗雞個雞皮先更正嘅。呢一塊乾荷葉我已經提前浸水浸咗大半個鐘啦，而家就燒滾個水渌一渌佢。拖熱水呢，可以拖走嗰個青澀嘅味道，就咁拖佢幾下咁就 OK 啦。拖得太耐嘅話，個荷香就會走咁啲啦。同樣呢個荷葉都需要放一放，等佢蒸發下啲水分，因為假如水氣多嘅話，都會影響個雞皮做出嚟嘅口感嘅。好啦，而家雞同埋荷葉都風乾咗一段時間啦。用手撳撳個雞皮，其實都可以感覺到好黐手嘅，咁樣就差唔多夠乾身啦。而家先喺雞皮上面搽啲芝麻油，咁樣既可以增香，亦都可以防止一陣會黐住塊荷葉。我呢邊呢，可以買到嘅嗰啲荷葉嘅品質都唔係咁好，好多窿窿氹氹啊，所以我對半剪開咗兩邊，諗住包2層。其實個荷葉點樣去裁剪呢，同埋點樣去包呢，都唔使太有講究嘅。根據自己個雞嘅大細去斟酌下，咁就 OK 啦。同樣荷葉上面都可以再搽啲花生油，防止黐住啲雞皮啊。假如用雞髀或者係雞翼去做嘅話，咁我會建議將個荷葉剪成細細塊，逐隻雞髀逐隻雞翼咁樣去包。咁樣焗出嚟會更加有荷香味。包好之後就先放一邊備用啦。而家我哋去炒鹽啦。呢一樽係我上次做剩低嘅舊鹽，入面有啲花椒粒啦，同埋幾粒嘅八角。呢啲粗鹽呢係可以重複使用幾次嘅，但係又唔好用太多次喎。特別係當你聞到啲鹽入邊有嗰種好似過期嗰啲油嗰啲益益地嘅味道，咁就唔好再用啦。每次做鹽焗之前都唔可以偷懶，都係要將啲鹽先炒熱嘅，咁樣先可以焗得更加均勻，同埋焗得更加香。鹽嘅份量呢，就要睇自己屋企嗰個容器嘅大細啦。炒鹽嘅時間大概係20分鐘到30分鐘左右，用中細火去炒。炒鹽嘅時候呢，記住要小心啲啊！啲鹽嘅溫度真係好高噶。哇！你謀殺親夫啊？我冇心嘅。唉，我真係幾難受，睇見佢生蝦咁跳，但係又唔可以笑出聲喎。炒鹽嘅過程可以先去預熱下個烤箱230攝氏度，炒到啲鹽飆煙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喺烤盤嘅底部先鋪1層嘅鹽，然之後將包好嘅雞放入去，再喺上邊鋪晒剩低嘅鹽。所以要有足夠嘅鹽，可以將成隻雞燶埋佢。接落嚟呢，就係將佢放入烤箱，然之後等食就得啦。呢半隻雞嘅時間大概就只需要35分鐘就差唔多啦。
當然啦，我呢隻雞係比較瘦肉，係比較薄嘅。咁假如你嗰隻係好大隻嘅肉肥雞，好厚肉嘅話，咁可能要加長少少時間。而家出爐嘅鹽200幾度㗎，操作嘅時候真係千祈要小心啲啊！可以睇到呢，表面嘅呢一層荷葉其實都烤到有啲焦脆㗎啦。假如唔係因為我塊荷葉咁多窿窿氹氹嘅話呢，我會選擇只係包一層嘅荷葉。咁樣嘅話，個鹽香味可以更加好咁樣分入個雞肉入邊，而個雞皮呢亦都會烤得更加焦黃一啲嘅。每次同隻雞開包都係口水止都止唔住嘅 moment 啊！哇！啲荷香味真係超級香啊，夾住雞肉嘅肉香，可謂係鹹香中透住清香。哇！好熱啊！啱啱出爐真係好熱，根本定唔到落嚟，好好拍攝啊！嚟睇下佢啲肉地幾咁嫩滑啊！不過大家應該都可以見到滴落嚟嘅嗰啲汁水啩，同埋個雞肉嘅質感。我鏡頭都未對到焦啊，你就食咗佢。Sorry， 又嚟？我餓啊！大家假如鍾意鹽焗雞嘅話，可以睇返我第一個視頻，對比下呢兩種唔同嘅做法，睇下邊種做法更適合你嚟做啊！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